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嚟到咗珠海嘅麻瓜飛俠，大家有冇幻想過自己做飛機師呢？我細個嗰陣就好中意睇 TVB 嘅《衝上雲霄》，就有一個做飛機師嘅夢。今次嚟呢度圓夢啦。首先我哋嚟學一啲理論嘅知識先，學習完就會頒發證書。呢度啲老師好 nice， 普通話、廣東話、英文3種語言教學。唔使半日就可以喺天上開小型飛機啦，普通人訓練滿30個小時就可以攞到執照啦。今次我係響珠海連州機場試飛嘅，學習咗飛行嘅唔同技巧，教練指導都非常用心，學習咗降落、起飛同埋左右搖擺，哇，真係好刺激啊！仲有啲緊張添，同我第一次學開車嘅心態係一樣嘅，真係需要親自體驗先至會感受到啊！30分鐘好快就結束啦，而家準備落地啦。呢度仲有好多小型飛機啊！好啦，今期時間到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